攤開佢。未開過。拖住，係喺我下邊。一係一下短一下長，你出去。等先。攝咗。啊，唔好啦，一齊出去。行落少少。行落少少啦。去蝕呢度啊！你回航可能會咩喎？佢側邊有嘢，佢可能回唔到。咁冇大空地啊嘛，唔好玩啦！喺邊啊？咁啊，唔中意得唔得㗎？咩得唔得啫？即係佢會唔會回唔到航？你擺唔到低。定係出對嗰位先？乜嘢啊？冇嘢啦。等下出去嗰度又影一個㗎啦，可以影一影啫。擺低地下。呢度。好多沙位度。咁樣咧可以升到機嘅。睇下，你睇住啊。咁樣。然後就可以，依家先升啦，明白我講咩？返航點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呢度可以影一個。飛咁低嘅喎，水嚟喎。我知。冇飛咁低啦。不過睇埋呢度21。邊度啊？呢度25。衛星啊，嗰度係。RC 就係個圖傳。見到 RC 啊？見到。36.13。圖傳就係 RC，呢個即係好似 OK。然後呢個咧就係衛星，即係收唔收到啦？明白我講咩啊？你而家圖傳 OK 係咪？29啊而家。明白啊？影咗相。呢個咪影咗相，係啦。好，影翻片。呢度有個掣，直叫撳。呢個係咪要打直打橫啊？係啦，呢個向前要打直。好。個意思係要睇得見嘅意思係咪就係其實望到個 mon 都叫睇得見？梗係唔係啦。唔係肉眼睇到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冇玩啦。唔係收唔到圖傳先唔計嘅。30。你冇其實阻住我個鏡頭。衛星30。聽到聲。翻緊嚟啦。咁影張相先俾我睇。多謝。我哋行好多人嘅冇問題㗎，鬆埋啲影相都得㗎，向下。走嚟做乜啫？借一個。行啦，望住佢。得，返嚟。自動降落地嗰陣，用人手降落。喂，喺我頭頂啊！係咪呢度？行後啲我哋。降落。看清。